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濠江節嘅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Happy。我係阿坡，嗱，今日咧多姿多彩啦，哇好紅喎 Happy 哥，我係講呢度好紅啫，滿地紅啊！走紅地氈係今日參加咩時尚接啲巴黎啊？明星翻屋企啦，歡迎翻到屋企收樓啦，穩穩陣陣。粵風名門嗱，咁佢嘅神秘之處咧，係咪買一間送1/3啊？係啦，咁就相當於打7.5折咁樣喎。哇，好犀利咯！即即係其實粵風名門咧，我覺得市面上嚇會有更多即係中意佢嘅朋友咧，係即係因為佢送得比較多嘅，同埋佢個位置係近珠海。我覺得吊打而家市面上所講嘅咩第4代住宅、第3、第4、第5嗰啲咁嘅嘢啦。上次你嗰台客咧，咁帶佢過嚟咧，就係佢個要求咧就比較符合噶啦，廳大、只能房大啊，仲要南北通透啊，咁啊又好好玩，改成2個套房嗰啲，即係總言之啲好尖嘅要求啦。係啊，依度咧就可以滿足到佢。唔塞車嘅情況之下，15分鐘翻到關口。係啊，唔需要學區，係啊，我話需要一個環境下世界啫嘛。咁我可以享受翻珠海嘅配套，近關口，偶爾咧翻香港就方便啲，同埋如果冇車嘅時候咧有直通車翻香港，咁所以呢個盤咧其實就比較合適呢一類型嘅需求嘅。係啦，OK，我相信咧小區出邊嘅坦洲大道啦，到時候正式通車之後咧，呢邊會更加正、更加方便。冇講得咁好聽啦，啲人咧認為咧，喂嘈亂巴閉啊，即係而家未整好咧，同埋即係政府又冇俾錢嘅情況之下咧，好難搞嘅。但係事實咧，而家就嚟通車，不過咧呢排時間咧，肯定係有少少嘈亂巴閉嘅。咁咧可能啲灰塵咧都會比以往咧多翻少少啊。咁啊唔該大家等一等啊，今年10月份咧就會通車個啦。OK。等佢通車，我哋再入住都冇問題啊。同埋咧，而家粵風名門咧最緊要就係加推21座啦，同埋個價錢幾多嚟㗎？最平12800。OK，咁啊，其實針對翻呢個價錢嚟講咧，又即係好似廣州啲親戚啊，又食又拎啊。係咪你中意嘅大件夾體寫喺呢度咁樣？都 OK 嘅，其實整個戶型 design 設計咧，我覺得都唔錯，同埋送嘅面積咧又比較多，所以嗱一聲去睇睇咯。OK。好暖色調咯，係啊，好事發生添，好暖色調咯，好事發生，係真係屎嚟㗎呢個屎字。不過咧呢個咧係流嘢嚟嘅，好事發生咧係堅嘢嚟嘅，背後咧仲有紅紅火火啊，平平安安，係啦。Happy哥，睇呢個戶型咧，哇，101方，即係大家講，大家都唔敢相信啊，咁大咁長，不如睇睇好唔好 ？OK，我先睇下個長度點樣長法啊！我哋靚仔基因就企喺門口，我就企喺住房呢度，16.5米嘅長度，聽唔聽得到你講嘢？應該可以聽到，真係好長咯。從門口到住房咧，16.5米，101個方一呢個單位。所以其實阿坡咧話，而家依一啲嘅戶型咧，吊打市面上好多啲4.0啊、5.0啊，甚至係6.0嘅產品。係啊，即係我指緊係依一個戶型設計啊。因為嗰啲4.0、5.0都好啦，佢只不過係更加贈送咧更加多嘅飄窗台俾大家。咁呢度飄窗台你無非就係利用整榻榻米啫嘛。所以呢個就係坦洲嘅好處。啲佈件真係好犀利嘅。佢真係真真實實咧，可以俾我哋踩腳嘅位置咧，佈件俾你用到咧。做客廳啦，做餐廳啦，做茶室啦，都冇問題㗎啦。所以係而家我哋目前睇到呢一個位置咧，30個平方，就係我哋指緊嘅送嘅面積。其實咧，佢係一個中空嚟嘅，只不過咧倒成樓板咧送俾大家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執到靚嘢咯。即係針對翻呢個面積嚟講，好難得嘅。咁而家喺市面上咧，講真就真係好難玩到有呢啲類型嘅產品。就類似上次我哋帶嗰對客嘅需求翻，即係需求方面咧，綜合翻而家呢個 design 咧，真係幾合適嘅。即係譬如話咧，佢需要做翻啲即係書吧台，係啦，鋼琴，大紅木沙發，冇錯。即係佢擺啲嘢全部大件。係啊，大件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咧就好合適嘅。係啦，任你擺因為呢度做主廳啦，偏廳仲喺入邊啦。我遇到一個咧，仲加神奇嘅，即係之前有個業主咧，就係喺珠海本地住嘅啫。本地。咁佢有3個細蚊仔。又有老人家嚟幫手湊細蚊仔。我帶佢睇咗好多樓㗎啦，係嘛？冇辦法做到，即係佢3代同堂，3個細蚊仔住。最撈尾買喺邊度？就呢個會。因為點樣可以滿足到俾佢咧？
現在咁樣嘅空間咧，佢係3個房啫，101個方，入邊3間房。佢就將呢度咧呢個空間咧租成2個房。係啊，一路長過嚟呢邊再揀一個做2個大房，因為呢邊係啊有個採光。呢個採光唔錯喎，其實10零樓以上咧望出去個感官咧都會比較正啲嘅喎。係啊，雖然話前面係啲即係城市啊樓比較多，但係起碼開闊。喂，呢啲大佬嚟㗎，佢班友仔唔使供樓㗎。係，你先就係有錢人係嘛？本地。OK， 嗱咁啊，正式入嚟睇睇呢個即係101平方，其他啲位置。OK， 首先過翻嚟廚房呢邊咧。對個廚房又係一個 LDKG 嘅設計啦，但係交樓就唔係咁樣咯喎。呢個趟門咧，交樓即係有埲牆喺度。係啦，即係呢個推動嘅地方咧係一埲牆嚟嘅。哦，即係其實針對翻以前咧，因為我哋好熟㗎，即係呢度就呢啲推拉門咧就好普通嘅推拉門嚟嘅。而家個趟門咧就升級咗呢一種咧就比較靚啲，上軌道又係。係啊，係上軌道咧就方便清潔啦，同埋施工成本都會高啲喎。呢個係呢埲牆咧其實唔係主力牆嚟嘅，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啲嘅開放式廚房咧，可以 book 咗佢。係啊，因為度假式嘅話咧，翻嚟大陸呢邊度假咧，更加建議大家剝開佢咯。成間屋成個廳堂咧闊落好多，又光猛好多。雖然話有陣時候即係屋苑咧係需要溫暖啲、精緻啲，但係有陣時候都需要多姿多彩啲。譬如話多啲區域，令到我哋嘅度假生活咧係嘛居住生即係會更加之豐富多彩。係啊，因為喺我哋喺間屋入邊咧就唔會顯得好壓抑，成間屋大大間，即係心情都舒服好多。望出去咁闊嘅視野咧，正係啊。但係如果俾我住嘅話，其實嘥啊，因為係啊2、3個人住，即係其實換翻個角度諗下，即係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嘅，只不過咧我哋都度分析下啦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嚟到大陸嘅話咧，即係我個人覺得咧嚟到大陸咧，節奏慢啲。係啊，喺香港可能住嘅屋可能稍微細啲啦，係咪啊？我嚟到呢邊有好大嘅，我哋啲價錢唔同，係嘛？你嗰邊住緊大啲嘅。總言之咧，喺內地，我覺得就針對翻好多香港 fans 嚟講咧，都抵啊，抵到冷。但係咧，抵嘅情況之下咧，一定要揀到自己心水嘅物業。係啦，依家唔啱唔緊要，我哋唯有其他間可以揀唔係硬 sell 呢度。其實就針對翻呢一樣嘢嚟拆解啫。OK，係啊，呢度咧呢間單位101方，唔單止話贈送多，露台都好多。呢個我係見過喺市面上，目前即係譬如話生活露台晾衫個區域咧係比較大嘅，係啦，係比較大嘅，起碼喺一個區域當中啦。即係呢個露台咧，我覺得我會比市面即係好似市面上好多嘅生活露台喎，係啊，80零個方啲生活露台咁大㗎啦，已經係唔錯，係啦。呢個地方晾衫咧唔錯嘅，因為佢已經係一個現樓狀態嚟嘅，28座喺度啦，天然氣管道啦，即係電位插蘇全部都入晒嚟㗎啦，已經係。OK， 其實21座都係全部起好晒嘅啫嘛，只不過成個小區都係起好晒，就爭內部裝修一部分。喂，好搞笑啊！有啲朋友咧認為，即係其實唔係認為啊，即係佢自己個人感官啊，即係有啲感受到呢一個盤咧有啲類似係小香港嘅味道啊。小因為咧又有好多香港朋友咧住響度，同埋樓宇咧。好似係有少少似，但係呢度嘅面積咧就好大，係唯一就係面積贈送多。OK。嗱呢邊仲有個露台，好溫暖。駁接埋呢邊咧就係主露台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朝南向啦。冇錯。咁當然啦，佢係一個傳統嘅塔樓，所以咧呢邊嘅露台咧，正前面咧就係107平方嘅03同埋04戶型，會比佢擋少少啦。冇錯，但係咧佢哋望唔到我哋嘅。譬如話咧，佢就係即係佢所有開窗咧就係朝西面嘅。係啦。OK， 有一個 BB 房咧就可以望到，但係咧基本上佢都唔會話俾你望。你通常人個習慣咧都係拉埋窗簾㗎啦。OK， 呢一座咧都可以見大家都封窗都冇乜所謂㗎。即係齋講28座嚟睇啦，因為呢邊西向咧已經係被擋住咗啦嘛。冇錯，過嚟呢度俾個鏡頭睇睇，靚仔機。咁其實咧，佢啲樓宇咧都係基本上塔樓嘅設計，2梯4房。咁今次家推個戶型 design 咧，亦都係即係同呢一個一模一樣嘅。101、115
同埋107平方嘅。係啦。 OK，嗱，我覺得呢個示範單位咧擺啲家私咧，真係擺得好少。呢個我見過為數不多咧，比較精緻定係點啊？簡約啊，簡約又啲架撐好少啊，係啊可能佢係為咗擺得少咧，顯得我贈送多成間屋大啊嘛，我就係要話俾你即係知，就大係嘛？係啊，啲仲有另一種咧原因咧，就因為可能咧，因為北向呢邊嘅採光面咧好闊落啊，睇過去可能係嘛？即係用大家嘅視野咧、視覺咧更加多放喺外面。你唔好講喎，其實佢擺呢啲架撐咧，會令到有好多 fans 係中意嘅喎，即係有一真係好簡約得嚟咧，又有一啲小溫馨嘅味道啊，好暖色調啊。OK， 出翻嚟呢片咧，呢個露台就可以睇直用噶啦。你夠膽想101平方，俾一個3個露台俾你3個喎，露台同埋有個別樓層咧有4個露台啊。係啦，個別樓層啊，因為咧佢啲其他，但係咧就嗰啲係特別樓層就好少有嘅。有嘅話，亦都會貴翻少少。都會加錢嘅。我覺得3個露台應該即係已經係足夠㗎啦。因為露台咧，我哋知道咧唔係全贈送嘅，係買一半送一半。冇錯。雖然話太長好似好好用咁喎。但係你要使一半錢翻嚟㗎啦。冇錯。其實呢度我覺得都已經足夠啦。我記得有一次影片咧，我喺靚仔機呢一個位置啊，望過嚟依邊咧就係附著公館嗰邊啊。即係嗰個合盛百貨嗰邊啊，睇直用啦，一家人啊，喺嗰個位置睇直用好靚。哇！我當其時咧，即係完全唔想做嘢，就我諗住咧就喺度嘆翻杯酒。咁啊唔得喎，或者長命功夫長命做喎。睇做嘢先，即係冇得嘆啊！即係嘆完世界又要捱世界啦。係啊，所以只不過咧當時嗰個moment 咧就比較舒適啲，真係好暖，我覺得。事實就分享俾到大家嘅 ，OK。但係仲有一點咧，要同大家講喎。係啊，好多人咧都會問呢埲牆。冇錯，呢埲牆咧嗱，實牆嚟嘅，實牆嚟，唔得打啦。覺得一嚟到好多人都第一時間我哋呢埲牆可唔可以打？我將成個廳啦打通晒，連埋一齊啦。唔得嘅，因為出邊係中空，其實贈送俾大家。牆入嚟入邊咧，先係入正嘅面積。冇錯 ，OK。但係呢度咧已經好舒服啊，南北通透，雙路。係啦。嗱，靚仔嘅你擺個鏡頭過嚟呢度，吹住啲即係啲架撐咧係喐得嘅 ，OK， 意味住咧啲風咧好涼爽。所以其實有陣時候夏天咧唔需要開太多冷氣嘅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南北通透嘅戶型設計嘅着數嚟嘅，好舒適。入到嚟先就係真正嘅房啦，先睇第一間房啦。出邊真係大喎，入邊咧就比較緊湊啲。我睇翻呢間房啦，但係都講翻啦。坦洲樓盤就係咁樣啦，所有飄窗咧，佢都係假飄窗嚟嘅，全部可以剝晒佢贈送俾大家利用喺入邊嘅咋。冇錯，其實呢間房冇咩必要做睡房啦，可以做一間即係譬如話平時用得開啲房啦，根據自己個喜愛。呢度住喺呢度真係麻雀房，出邊好大㗎，真係要認真諗一諗啲空間點樣使啦，即係會令到大家咧能夠盡情發揮吧。OK。洗手間求其睇下咯，名次3件套係交樓標準，康間咧係可以嘅。OK，好光猛，就咁上下啦。OK，嗱睇翻裏邊。第二間房真係好簡單嘅，包括佢擺床咧，背景都唔擺俾大家，簡簡單單。呢邊就係一個北向啦，飄窗台都幫大家打好啦。所以之前我哋帶嗰對客戶咧，佢就係咁樣諗嘅。靚仔嘅你睇後少少，佢就係諗住喺依度咧隔道門。即係拆咗呢個門框，係啦，跟住咧就變成一個總統套房。呢邊咧就係衣帽間，咁裏邊咧就係洗手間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休息區域。佢就譬如話就兩個人住，個女咧可能就偶遇過嚟，即係探佢下，留翻間房過渡性咯。冇錯 ，OK， 咁就可以滿足佢嘅需求嘅。OK， 過嚟睇睇洗手間嗱。可以擺到浴缸嘅，你而家康鏡睇下先，冇錯，咁就可以擺到一個1.5米嘅浴缸嘅，其實係啦，即係大家各位覺得我哋度假型啊，或者嘆世界用嘅屋咧，睇一間屋咁大間啊，我覺得浪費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實質上佢入正面積咧只有101個方嘅咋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到期時咧，為咗避免呢個洗手間咧會對住我哋嘅床啦，調翻個頭過嚟依邊擺。會唔會好過？嘥喎，不如就依邊
喺嗰度做個隱藏門，係咯，係啦，呢邊做個又或者咁啦，做翻背景牆啦，做隱形精緻啲、窗門立體啲啊。反正嘅空間已經夠晒大，我哋做翻些少2-3 cm 嘅背景牆咧，其實都唔會影響我哋整間屋嘅一個空間感㗎啦。冇錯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指人房咧已經足夠啦，3邊6床位，攞嗰間房做衣帽間係嘛？係啦，另外咧，全屋嘅風管機空調咧都係贈送俾大家嘅，都係有交標嚟嘅。房咧就係複合實木地板咁啊，如果係客廳同埋走廊咧就係磚仔，牆面咧就係297膠附。OK。咁基本上咧，到期時買下啲家私家電定製下啲櫃啊，差不多。家私真係要買幾多下，櫃都要訂幾多下先至可以填得滿呢度啦。即係中意大啲嘅生活精緻啲嘅係嘛？屋企即係啲架撐比較多啲嘅，咁其實呢啲 design 咧就會比較合適嘅。係啦，即係未必係全部啱所有人嘅，但係咧我諗咧有個別啦。OK，係啦。再分享另一間啦，因為今日主要帶大家睇咧兩個戶型咧，就係我哋比較中意嘅戶型。嗱，呢個咧04 115咧係我對比嗰個03咧，我更加中意呢個115。sorry， 頭先講錯。呢個環廳咧，亦都係好多朋友中意嘅，因為佢嗰個廳啊真係超咗市面上250平嗰啲大平層。最緊要咩咧？佢嘅露台咧係同我哋嘅餐廳、客廳、大橫廳咧係同等嘅長嘅咋。但係呢度咧就送得唔夠對面多。就送呢個位置啦。入嚟睇睇啦。入戶一個花園位置啦。呢個位置其實都好用嘅。俾我啊！我想咁樣。如果俾我用咧，我度放個跑步機，係嘛？呢邊就放翻一 set 嘅啲咁嘅啞鈴、健身器材。咁呢邊咧做翻些少嘅鞋櫃啦，鞋櫃係嘛？係啦，得喎，生活有品味喎。一門咧，大家睇入到嚟，大家就會睇到，原來阿波好中意 keep fit 嘅喎。同埋咧，我留意翻咧，譬如話依個牆體中間嘅過道啊，會比一般嘅住宅咧闊落一啲啊，所以行翻入嚟嗰個感受咧係好舒適嘅，即係冇壓抑嘅感覺。係啦，呢個我之所以中意呢個戶型就係咩咧？剛才嗰個係一埲牆喺度擋住啊嘛，呢個就冇牆擋住啦。超長嘅餐客廳、大橫廳，即係蘿蔔青菜各有所愛，乜都可以滿足到啦嚇。係啦，以往大家咧即係覺得擺完沙發之後哇餐廳好壓抑喎。呢個通透性好強㗎啦。呢個其實唔係頭先咧係南北通透，呢個咧係南北對流。其實咧依然咁光猛嘅，都好光猛，因為佢哋兩個咧都係屬於邊圍。呢個咧戶型，我建議大家咧都係做埋風窗，風窗呢啲拆晒佢推晒出去，梗係啦。咁呢邊就闊落好多啦，唔使講噶啦，即係肯定卜得噶啦。因為而家係長啊嘛，一長得嚟咧，你唔夠寬咧，就大家會覺得齋長。諗下到其時啲親戚朋友啊，同埋自己啲生意伙伴啊，入到嚟第一眼哇嗰個感受係嘛？以為呢套單位成千萬。係啊，問你會唔會？喂，阿 Happy 哥，呢套單位係咪86方㗎？係啊，都好誇張咁樣去問啊，但係事實咧就係115平方嘅。係啊 ，OK。嗱咁啊，睇翻個廚房先啦。廚房咧就不得不説細咗少少，因為咧呢個戶型咧，佢將能夠俾到個空間咧，盡最大能力咧係俾到個廳同埋個餐廳同埋有花園嘅。同埋即係指人房嘅，所以廚房位咧，而家大家睇起身咧係細咗少少嘅。雪櫃位嘅話咧，現在喺呢度都擺唔到㗎啦。係啊，多謝，可以啦。好彩咧，出邊就有一個生活露台，你夠唔夠膽行出嚟？麻麻地啦。得啦，我嚟啦。喺呢度咧就係咯，平時晾下衫啊，咁都 OK 嘅，因為呢個就西邊位。咁通常嚟講咧，就會更加乾爽啲嘅。咁所以嗱，我哋曬衫方面咧，可以吸收下啲天地精華嗰邊曬衫唔錯啲 ，OK 㗎啦。呢邊將佢封窗啦，封晒佢啦。冇錯，就係我哋嘅即係生活露台同埋我哋嘅主露台咧，全部分開咁就會比較好一啲嘅。咁我哋嘅雪櫃位咧就放喺呢邊啦，因為呢邊預留咗插蘇啦。咁呢埲牆咧就下邊就幫唔到嘅。其實可以做嗰啲半截嘅，係啦，即係餐邊櫃，係啦，好唔好咧？ OK 㗎啦。
跟呢邊就放翻雪櫃位咯。冇錯，OK。咁依度咧擺個4人至6人嘅餐台啦，綽綽有餘啦，我中意擺圓台，係嘛？哼。如果橫廳咧，其實我中意擺長台嘅。好似而家如果擺長台咧，就會好搭配翻咯。搭配咯，係啊，夠稱啲咯，同埋就睇起身咧就會更加之精緻啲咯。OK， 喂，不如出去睇下個露台。長係夠長，睇下露台夠唔夠闊。闊都係差唔多啫嘛。企過嚟呢邊啊，好。企過嚟呢邊啊，等下靚仔已經企過嚟嗰邊。小心。好，唔好作字。好長，都闊。你伸開隻手，俾到大家感官下。OK。有米7。米7到。含呢邊1米7咁，其實就係米6咁上下啦。米6已經好闊㗎啦。係啊。110。呢個露台，係咩意思？擺喺市面上吊打。彎晒都係咁上下嘅喎，係硫磺嘅啫喎，好細聲咁講啊，好大聲啲嘛，驚咩喎？4-5萬咁啊，咁呢度爭佢嗰度咧即係平底一套咧都要，即係冇話啲低樓層啦，打底都要成千個啊！嗱咁講真啦，講到而家咁彎晒，對比一下啦，咁度假型翻嚟咧，咁都要睇預算嘅，咁邊個都想住睇海景啦，睇澳門景啦，睇山景啦，係嘛？即係鬼唔知嗰啲好啊，都要睇量力而行啦，係嘛？但係嗰度人哋會所好正喎。呢度又有會所喎，咁都有室內泳池喎，都有健身房喎，應有盡有啦，係嘛？有業主巴士喎，翻香港喎，同埋轉個彎又係商場係嘛？落樓西門落去1分鐘到優越城 ，OK， 5分鐘到華發商都喎，嚟過去一首歌時間都唔使啊，到商都啦。係啊，即係雲爾城都係轉個彎啫嘛，係嘛？交通同商業配套，即係總之咧就無憂有車天下無敵，係嘛？10零分鐘啊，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。你睇下啲綠化，仲有小區入邊啲齋籃球場都3個，仲有羽毛球場、網球場啦，有5個啊，係啊，冇錯，有會所、運動設施咧，係成個坦洲咧呢度最豐富嘅。唯一點輸蝕先嘅咧，樓間距啦，可以睇到，就係有啲小香港嘅味道。但係咧，你如果對景觀方面唔係好大追求咧，其實呢個戶型會住得會比好多樓盤實際啲。內籠靚啊！內籠靚，係內籠靚。內籠靚。OK， 嚟入嚟睇睇。睇下。呢個咩嚟？喂，睇下房間啦。呢邊嘅第一間房。你入去，我翻，即係各自翻各自屋企。OK，係啦。咁呢邊嘅飄窗台就冇幫大家卜咗啦。呢邊咧係全尺寸嘅飄窗台啦。咁佢冇卜到咧，嗱呢邊擺翻個米5床、米8床都冇問題啦。冇錯。衣櫃位，哇一式咁長。同樣啦，頭頂嘅風管機空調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。OK，中間位咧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咧係名次嘅設計，咁3件套咧係交樓標準係啦，有個好處喎，呢個淋浴區呢邊咧其實佢係飄窗台嚟嘅，所以齋沖涼呢個位置係送俾大家㗎。喂，嗰邊沖涼都冇人睇到喎，求其可以打開個窗都得喎。打開窗夠唔夠薑啊？諗下先。但係我冇咁 open 嘅。冇諗啊，千祈冇啊。冇咁 open 嘅。好嗱，咁嚟到呢邊，咁其實咧頭先阿坡咧都提議到，即係做翻啲衣櫃啦。咁大家需要留意翻嘅就係呢個位咧，佢個出風口咧係有一定嘅面積嘅。咁所以話到其時大家做衣櫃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留意翻呢個位啦。咁我都 check 過嘅，1.5米到啦，有呢個衣櫃位咧，我相信都可以滿足到即係兒童房嘅需求㗎啦。OK。咁入翻嚟呢邊咧，佢嘅美中不足咧就係朝北向嘅。咁頭先嗰間房咧都係嘅。但係佢嘅好處咧就係夠光夠猛啊。咁同埋咧個空間咧就夠闊，因為咧佢最主要咧係將餐廳、客廳、主人房咧擺喺朝南向。係啦。最舒適嘅就擺喺嗰邊㗎啦。咁所以話咧，其實雙方面都兼顧下咯。呢個戶型咧就係咁上下啦，因為咧我買嗰間屋宇咧都係咁樣嘅。即係主人房同埋客廳、餐廳咧就朝南向，跟住咧另外嗰2間 BB 房同埋洗手間咧，同埋有湖花園嗰個位置咧就向北面嘅。OK。但係咧佢整體咧就係一個正北正南嘅樓宇。咁通常嚟講咧已經唔錯㗎啦，亦都係好多年輕人咧，即係好多年輕朋友咧中意嘅，同埋咧有一啲特別嘅需求啦，即係需要房大。
客廳大係嘛，露台大，咁啊呢個就係一個不二之選嚟嘅。同埋價錢方面咧，講真，如果12,000幾咧，最平咧唔算貴嘅。咁其實整體均價咧都喺14,000左右啫嘛，係嘛？咁其實針對翻香洲區住得人呢樓咧，閒地都要3皮嘢。係啊，因為以往我都係咁樣建議咧，就係住喺香洲區啲朋友咁樣嘅。喺香洲區咧，係靚學區嘅地方咧，買間細啲嘅單位，享用嘅學區，將戶口簽喺嗰度，再翻嚟近少少坦洲南呢邊，即係坦洲嘅南部啦，坦南啦，我哋叫做，翻到出去市區方便嘅，冇錯，買台車仔接送細蚊仔翻學啦，每日又可以住呢邊。即係等於係，即係譬如話慳咗150萬，係嘛？咁我攞20萬或者30萬買架車，係咪先？放100萬喺銀行食息，係嘛？係啦，攞翻20萬裝緊修，係咪先？剩翻啲零錢咪食下大餐咯。係啦，咁啊生活咪滋潤啲咯，係嘛？好醒目啊！而家使錢。我睇下呢個住人套間啦，呢個住人睇呢個住人套間咧，亦都係我中意呢個戶型嘅第2個亮點啊！對比剛才嘅101咧，呢個房間會更加大。你睇下1.8米嘅床冇問題啦。我諗好多同大家 book 咗啦。我諗好多觀眾朋友都中意啊，個個都中意大啦，只能房咁大係嘛？你有乜旅遊佢1.8米床放2個床頭櫃之餘咧，做翻個 L 型嘅衣櫃喺呢個位置都冇問題啦，一定要做，因為又係對沖翻過嚟啦。咁其實嗰邊係遠少少啦，即係佢整體個面積大啊，我覺得咧有緩衝嘅，因為咧你挨得太近咧，肯定有咩㗎。但係你拉得太遠咧就可以話提升個舒適度咯。如果大家覺得做一個 L 型衣櫃都唔夠用，我最中意做一點咩咧 ？L 型衣櫃唔夠用之餘咧，我可以將嗰邊床尾位置都做衣櫃。我嘅房間咧，我唔會睇電視，唔中意睇電視，睇手機啫嘛。係啊，其實呢度都可以改嘅，到時候入翻少少係咪？係啊。仲有一點最中意咧，終於有個衞生間可以擺浴缸啦，俾大家。喂，其實正確就呢度咧先係淋浴區。喂，真係擺個圓浴缸啊！喺度英擁汽水啊！今次真係可以兩個喺邊一齊沖涼碰擦擦。冇啊！我點會同你一齊沖涼碰擦擦啊？喂，係喎，又浴缸再擺細啲浴缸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邊就企嘅淋浴區啦，都有曬啦。照我講就擺個圓浴缸喺度啦，英擁汽水幾正。喂，一個浸緊，一個橫掂都歎晒街咯，橫掂都要買飛去浸溫泉啊，不如喺屋企浸。係啦，仲有一個喺度浸，一個企喺度沖。得，講笑。即係我覺得咧，做嘢咧都需要開心啲。咁啊，同時咧，即係能夠講精彩啲，係嘛？開開心心，最緊要狀態好啲，能夠介紹更多產品咧。更多筍嘢咧，俾到啲街坊，係嘛？咁啊，另外咧就唔係單止係一間嘅，因為每個需求咧，即係每個人嘅需求咧就有唔同嘅。係啦，同埋啲生活習慣完全都唔同晒嘅。可以話係量身定製啦。係咯。OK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唔錯嘅。總之唔知咧，就去到每個盤咧都有唔同嘅説詞講法，係啦。好多方面咧都係兼顧到嘅。咁如果睇完中意嘅朋友們咧，咁啊可以直接聯繫到我哋。OK，咁呢個唔啱就可以揀下一個。OK，嗱咁啊基本上係咁上下啦。照個電話先。OK，下期再見啦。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